輕咗機啊，所以睇唔到嚇，即係課堂嗰邊啲人瞓覺啊，所以咧就要令到佢咧唔好輕機，咁就知道邊個瞓覺啊，邊個冇瞓覺啊咁樣咯。啊，即係講笑啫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即係點解要整一個咁嘅機咧？就因為我發覺成日望到呢度咧，唔係好夠啊。如果知道埋隔離啲弟兄姊妹嘅情況咧，就會好啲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咧就分享一個士師，呢個咧就叫俄陀聶啊。咁我哋一諗士師咧，就俾我諗到一樣嘢，就係話啊，士師都幾犀利嘅喎，係咪？咩犀利咧？就係好似一個人咧就可以拯救成個以色列民族喎，係咪犀利啊？都幾犀利喎。咁就好似即係今日而家我哋面對緊呢個世界咁啦，係咪？即係你發覺今日呢個世界就係哇啱啱特朗普2.0啊嘛，係嘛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啊咁啊啱啱最近呢個禮拜就開始徵收關稅啊嘛，係咪？即係中國去嘅就唔知幾啊，30啊？唔知咁上下啦嚇。咁啊哇一個人咧可以令到全世界都搞亂喎，真係啊！可能你覺得亂啦，係咪？咁好似咧，佢覺得咧，佢嘅感覺就係我一個人咧就可以成個美國就復興啦咁，即係好似嗰種感覺咁樣啦，係咪？因為啊，即係美國要重新偉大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咁樣嘛咁。一個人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咁勁嘅咧？得唔得啊？嚇，得唔得？嗱，即係我唔知啊，因為即係特朗普2.0，我就覺得即係可能要過一段時間先知道究竟係咪咁勁啦，係咪？因為而家個一係就同佢對抗，咁如果唔係咧就跪低咯，咁好啦好啦，你話咩啦咁嚇，你中意點就點啦咁係咪？即係連格陵蘭都俾埋你啦，咁即係可能咁噶嘛係咪？但係係咪真係可以咧咁？嗱，如果我哋從聖經嘅角度咧，你會睇咧就係一個士師真係得嘅喎，一個士師真係得嘅。因為一個士師咧，似乎佢可以神興起佢之後咧，成個以色列民族咧都可以救到嘅喎。即係你唔好睇小啊！呢個士師係咩料咧？我哋話啊，究竟呢個士師係點咧咁？嗱，其實如果你睇翻聖經咧，唔係淨係士師嘅喎。你要睇翻再前啲嘅，即係嗰個嘅時間咧，或者個歷史咧，你會睇到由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咧，都係一個人搞掂，係咪？一個摩西已經搞到成個埃及可以翻轉嘅喎，係咪？好啦，當摩西之後呢，然後跟住約書亞呢，就一個約書亞呢，就可以帶領超過60萬嘅以色列人，然後進入迦南地，係咪？入去迦南地打仗呢，哇！第一個戰役巴閉啦，係咪？即係打耶利哥嘅時候點啊？如果大家記得，唔使刀唔使槍㗎，係咪？即係忍者咁㗎嘛，係咪？好似就點啊？一路行緊，繞住耶利哥城咁就得啦。哇！你發覺原來一個人都做到嘅喎。好啦，到去到士師時代呢，你又發覺又係咁樣嘅情況喎。以色列人面對好多外敵嘅攻擊嘅時候，聖經話神就興起士師去保衛地球咁樣啦，去保衛佢哋。士師有咩巴閉呢？咁嗱，即係今年我會同大家講士師記啦。咁同大家講呢一個士師呢，佢叫俄陀聶。俄陀聶呢個士師咧都幾得意嘅。點解呢？點解我得意呢？因為呢個士師呢唔使講嘢嘅喎，唔使講嘢。如果你睇士師記咧，好多士師都有講嘢嘅，同人講嘢啦，同神喺樹講嘢啦，即係諸如此類。但係聖經講呢，俄陀聶呢個士師呢係冇記載到佢講任何説話嘅，冇記載到，淨係講佢做嘢嘅啫咁。不過呢段經文最吸引我嘅地方係咩呢？就係頭先我哋讀嘅經文嘅裏邊呢，原來佢描述啦，當呢個士師興起，神興起佢作為士師嘅時候呢，喺第1章嘅第10節，佢話耶和華的靈降在他身上，他就作了以色列的士師出去爭戰。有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就係咩呢？就係原來耶和華嘅靈降喺佢身上，佢就做咗士師。嗱，如果我哋即係信耶穌耐咧，你知道我哋嘅信仰，你都知啦。即係新約嘅時候話咧，即係神嘅靈，即係聖靈啦，係咪？聖靈降喺一個人嘅身上邊，咁嗰個人咧就掂啦，有能力啦嘛，係咪？即係頭先清俊都提過，好似
即係《使徒行傳》咁樣啦，係咪？神嘅靈降臨嗰啲人就好大熱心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話每一個信耶穌嘅人都有神嘅靈喺我哋身上面噶嘛，係咪？但係點解唔係個個都咁勁嘅？點解唔係個個都咁勁嘅？應該每一個信耶穌人都有神嘅靈喺度噶嘛，係咪？啊，咁嗱當然啦，你會知道咧，有啲嘅教會啊，特別我哋今日稱為嗰啲靈恩派嘅教會咧，咁佢哋真係好勁噶嘛。佢哋話：哇，我哋要渴求聖靈降臨，所以咧又要講方言啊，又要即係總之又要比較即係勁啲啦嚇。咁然後咧聖靈降臨嘅時候咧，佢就又可以醫病，又可以趕鬼，又可以做好多其他嘅嘢。好似每個人都得嘅喎，應該係咪？但係點解聖經話神嘅靈降喺俄陀聶嘅身上面，佢就作士師咧？嗱，其實應該每一個以色列人都得噶嘛，因為佢哋都係神嘅子民嚟㗎，係咪？即係正如我哋話，其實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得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你發覺又唔係完全係嘅喎，點解咧？咁嗱，即係我做牧師咁多年咧，我就知道有個感覺，就係啲人咧會覺得咧。有乜嘢揾牧師祈禱啦咁，即係點解啊？勁啲啊嘛，係咪？牧師祈禱好似靚啲啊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即係我知自己咩事啊，係咪？即係咪牧師一祈禱就掂咧？咁嗱就唔係因為我係咪牧師嘅問題，而係咪真係神嘅靈喺呢個人嘅身上邊先重要啊嘛？係咪？所以你話喂，咁我自己唔得咩？其實如果按聖經講，你係信耶穌，神嘅靈聖靈都喺你嘅身上面，你都得嘅喎。但係點解好似我哋唔係好感覺到嘅咧？嗱，正如嗰班嘅以色列人，點解神嘅靈聖經記載喺俄陀聶嘅身上邊咧？其實係咪應該所有以色列人都有嘅咧？原來唔係啊。點解神嘅靈係降喺俄陀聶而唔係其他以色列人嘅身上邊咧？如果你睇經文嘅時候咧，你發覺最少有兩樣嘢。神嘅靈唔喺呢班以色列人嘅身上邊。第一方面係咩呢？係因為一開始就記載呢，神讓呢班嘅以色列人呢去到呢個迦南地方安居嘅時候呢，呢班嘅以色列人出現嘅問題係咩呢？聖經話喺第4節，佢哋唔學習神嘅誡命。喺第1、第2節就話佢哋去到嘅時候呢，神就試驗佢哋，留低一啲迦南人，好叫佢哋唔知道，亦都唔明白當時神點帶領佢哋嘅祖先進入迦南嘅時候嗰個情況。咁即係話呢，如果用我説話講就係呢班以色列人點解冇神嘅靈喺度呢？係因為佢哋唔學習神嘅誡命，亦都唔追念神嘅恩典。好得意嘅喎，神聖經一開始第1、第2節就話神留低嗰啲嘅迦南人喺度，為要試驗呢一班嘅以色列人。佢話呢，好叫以色列嘅後代又知道又學習未曉得嘅戰事，即係放低呢啲人喺度，留低佢哋，為咗要試驗佢哋。即係我睇呢段經文呢，就好似我哋成日都問一個神學問題啊，即係一開始神造亞當夏娃係咪？咁神造亞當夏娃，點解佢哋要被趕出伊甸園啊？係因為佢哋食咗禁果係咪？即係叫分別善惡樹嘅果子啦。咁有好多人都會問呢個問題：神唔好做呢棵樹咪得咯？係咪啊？如果冇呢棵分別善惡樹，咁咪唔會有事咯。咁啱唔啱啊？即係你發覺，係喎，其實個問題唔係亞當夏娃嘅問題，係神嘅問題，係咪？即係神你唔做呢啲咪得咯？咁即係話咧，原來神如果唔讓人犯罪，咁咪冇罪咯，係咪？即係神如果唔讓人去行惡，咁咪冇惡咯，咁係咪？即係我成日諗埋啲歪念，神你唔好俾我諗歪念咪得咯，咁係咪啊？可唔可以咁啊？梗係可以啦，即係 AI 都係咁㗎，係咪？即係點解啊？因為 AI 就係你打啲咩嘢入去，佢咪將你打嘢入去，將佢整一輪咁咯，係咪？即係佢唔會自己創作，係咪？佢冇嗰個嘅能力㗎嘛，佢只係有你俾嘅咩資料，佢就變成係乜嘢嘅結果啊嘛，係咪？即係神其實可以嘅，即係話我哋神造人嘅時候，就將個晶片放喺人嘅腦裏邊咁，係咪？總之咧，神幾時咧打入一啲嘅命令咧，咁我哋就做啦，咁咪唔會有惡咯，係咪？咁你想唔想做機械人啊？我唔知啊嚇，即係你話我做 AI 都幾好啊，神叫我舉手咪舉手咯，放低就放低咁，即係幾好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原來呢個唔係神嘅心意。
即係好似我哋咁問，點解神好似要將呢樣嘢擺喺度呢？嗱，第2節佢就講得好清楚，佢話好叫以色列嘅後代又知道又學習未曾曉得嘅戰事。原來呢一代嘅以色列人係冇經歷過佢哋父母嗰個年代，佢哋父母嘅年代，佢哋嘅祖先嘅年代好艱辛㗎。點解啊？因為喺埃及地受奴役，然後咧神帶領佢哋離開埃及，喺曠野裏面經歷咗40年。呢40年點過啊？餐餐都係食同樣嘅嘢㗎嘛，係咪啊？即係都係食嗎哪㗎啦，係咪？都係食鵪鶉㗎啦，係咪？哇！即係日日都食魚翅啊，咁你會點啊？你都想食粉絲啦，係咪？即係食得魚翅多都厭啦。日日都俾你食即係乳豬啊咁，你都想食下素啦，係咪？日日都係咁，40年嘅日子。但係咧，神喺呢40年嘅裏邊保守住佢哋，然後咧讓佢哋去過約旦河，進到去迦南地。嗱，呢啲嘅歷程咧，其實佢哋祖先經驗過嘅，但係士師記呢一班嘅人咧，佢哋冇經驗過，所以佢哋要學習，要明呢一樣嘢。嗱，呢個係好重要嘅喎。啊，我又覺得即係容我咁講啦嚇，即係似似地咧，而家我哋今日咧呢啲嘅信二代啊，嚇，即係呢啲嘅信二代咧啊，都係一樣。啊，我哋嘅信仰點嚟㗎？我爸我媽嘅咯咁。咁我爸我媽叫我信，我咪信咯，係咪？我爸我媽叫我返教會，我咪返教會咯咁。嗱，佢哋咧可能係咩？佢哋可能係未曾曉得、未曾學習過呢一樣嘢，所以咧結果就係咩咧？當佢唔學習、唔曉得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唔識、唔明白原來神嘅恩典係咁大嘅。當佢唔學習、唔曉得嘅時候，佢就唔明白原來神要求佢哋咁樣做，神要求佢哋咁樣做。嗱，所以咧，你發覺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唔去學習，唔去曉得，係好大嘅問題。嗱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哋順安嘅問題啊？好多教會都係咁嘅。啊，如果你聽下啲人講咧，你知啦。即係我喺神院教書咧，好多時候接觸唔同教會咧，就係話咧啊，乜你哋教會順安仲有主日學㗎咁？即係咩意思啊？知唔知啊？仲有人返主日學嘅咩咁？即係點解啊？即係而家人咧唔中意返主日學㗎。原因係咩？我話崇拜完咗，仲要坐喺度聽你講聖經喎，幾悶啊咁樣，係咪？點解會覺得悶啊？係因為我都唔係好想學習啦，我都唔係好想知道究竟聖經講咩。總之我崇拜聽完到咪算咯咁。嗱，如果係咁嘅心態咧，你就發覺好大問題啦。就好似呢班以色列人，我好似我嘅祖先經歷過呢個神嘅作為喎，我祖先知道神嘅誡命喎，因為喺西乃山嘅時候，神藉住摩西頒布律法㗎嘛，所以佢哋會最清楚。不過今日我已經冇咗呢啲經驗，所以我唔清楚。如果我唔清楚咁點啊？我唔清楚，咁咪根本唔知咯。但係我又唔願意學喎，咁咪唔知咪再加唔知咯，係咪？我唔願意學，咁咪跟住唔識咯。咁唔識跟住點啊？咁咪冇咯，係咪？嗱，所以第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呢班以色列人佢唔願意去學習，唔願意去明白，咁帶嚟咩結果呢？就係第二個問題啦，就係咩呢？就係佢哋會受引誘同埋被同化，受引誘同埋會被同化。所以當你睇落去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原來呢班以色列人唔去學習神嘅律例嘅時候，結果係乜嘢呢？結果就係佢哋被引誘，佢哋受同化。如果你睇落去經文裏邊呢，喺呢個嘅第5節啊。佢話以色列人竟住在迦南人、赫人、亞摩利人、比利洗人、希未人、耶布斯人中間，娶他們的女兒為妻，將自己嘅女兒嫁給他們的兒子，並侍奉他們的神。所以喺第7節點講呢？佢話以色列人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惡嘅事，忘記耶和華他們的神，去侍奉諸巴力和亞舍拉。嗱，結果就係，既然我唔係好認識耶和華神嘅律法，佢嘅誡命，我亦唔係好明白究竟即係點樣去經歷神，咁結果係咩？結果咪受人影響咯，甚至我哋話被同化。點解被同化？因為住喺佢附近啊嘛，住喺附近啊嘛，即係我唔知道
大家即係而家仲有冇呢咁嘅情況？以前咧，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就好明顯㗎。啊，先兩日就係清明節啊嘛，係咪？咁清明節會做咩㗎？啊，去掃墓啦，係咪？咁掃墓要做咩㗎？咪掃下個墓咯，咁係咪？梗係唔係啦？掃墓點啊？你一定要買燒豬啊、雞啊，跟住買埋啲元寶蠟燭嗰啲香嗰啲㗎嘛，係咪？嗱，你要發覺原來即係喺咁嘅環境裏邊咧，哇，個個都去嘅喎。咁於是咧，如果我哋信耶穌喎，唔去咁啊，好大問題啦，係咪？嗱，以前我哋嘅年代就係咁啦。喂，我哋清明節去邊度啊？咁咪去掃墓咯。咁跟住點啊？你買咗咩未啊？喂，你要帶咩喎？喺樓下買幾炷香啦。咁啊，唔係幾炷，即係叫咩？嗰啲祭品啦。咁，喂，你去斬咗個燒豬未啊？咁啊，快啲去搞啦。咁啊，原來咧分工合作咁咧，每一次嘅呢啲節期咧，都一齊去做呢啲嘢。好啦，如果你信耶穌，我唔做啦咁，你做啦咁你會點啊？好大壓力㗎喎，好大壓力㗎喎。嚇，即係可能你哋會經歷過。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其實好細個信耶穌啦，小學嘅時候已經信咗耶穌。咁咧就係每逢呢啲節期咧，就成家人去拜祭㗎嘛。咁成家人拜祭點啊？咁去到每個人都裝住香啦咁去到跟住你點啊？喂，到你啦，快啲裝香咁。咁細個啊嘛，跟住點啊？佢叫裝咪裝咯，冇辦法，係咪？咁咪哇裝香咯咁。但係少少就覺得喂唔得㗎，我信咗耶穌唔可以裝香㗎喎咁。咁跟住咧就話俾你啊，我信咗耶穌啊，唔裝香啦咁。跟住佢點啊？你洗咗禮未啊？未洗禮啊，即係可以裝啦咁。嚇？喂，我都唔知喎，洗咗禮先至唔裝嘅咩？未洗禮可以裝嘅咩？係咪㗎？我唔知係咪啊，又好似有道理喎咁，即係咁咯。咁咪跟住照跟咯，因為佢咁講啊，你唔識啊嘛，你唔知咪照跟咯咁。跟住去到大個啲咧嘅時候，唔得啊，我唔裝香，裝香扮偶像咁。咁你鞠個躬都得啦咁，鞠躬又係喎，鞠躬同插香唔同噶嘛，係咪？所以鞠躬咪得咯咁，係咪啊？嗱，你發覺原來即係喺我嘅成長裏邊，我就發覺係喎。當你信咗耶穌之後，可能同周圍嘅人唔同，係因為我知道我信耶穌，我明白要做啲乜嘢，所以我先至唔做啫嘛，係咪？但係如果我唔明呢，人哋叫你咁就做噶咯喎。再加上乜嘢？再加上就係哇，周圍嘅羣眾個個都做，咁你做唔做啊？梗要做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跟住拜祭完之後，跟住點啊？就太公分豬肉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即場就斬嗰隻燒豬啊，嗰啲燒肉啊，嗰啲斬隻雞，跟住點啊？就分咯。有幾個人未啊？食啊！大家分啦咁，食唔食啊？食唔食啊？咁好食，哇！我中意食燒肉嘅喎，個個都食，點解你唔食啊？我唔係叫你拜喎，我叫你食啫喎，食唔食啊？嗱，你發覺咧，原來當你唔明白呢回咩事，即係呢個係祭偶像之物啊嘛，聖經話係咪啊？即係祭偶像之物，咁你食唔食啊？咁啊，食嘢啫，冇咩壞啫，咁啊，我又唔係拜咁。嗱，可能咧，當你唔明白嘅時候，會出現咗呢個問題。人哋引誘，人哋咁樣做嘅時候，你就會被同化。所以點解咁大問題？點解有時基督徒做緊一啲好似基督徒唔應該做嘅嘢呢？係因為原來好多時候我哋根本唔曉得，你都唔明白，你都唔知道聖經講乜。咁人哋講咩你咪講咩咯。基督徒講咩你就聽，唔係基督徒講嘅嘢你又聽，因為你分辨唔到啊嘛。所以最重要嘅就係，當你住喺嗰啲人嘅中間嘅時候呢，好自然地你就會被同化。好多時候基督徒呢，有個錯誤嘅觀念係咩呢？就係信仰同埋生活好似分割咁樣嘅。咩叫信仰同生活好似分割呢？信仰呢，就係禮拜日翻嚟教會嘅啫咁。平日呢，星期一至星期六呢，就冇咗呢個信仰噶啦，就只係我生活忙碌咁啊，繼續生活咯咁。即係只係咁樣噶嘛，咁所以平日咧係點咧？平日就做我自己要做嘅咧。譬如我翻工，有咩原則翻工啊？同事講咩就講咩咯，公司規矩係點咪點咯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唔知你有冇咁嘅規矩啦。嗱，我記得好耐之前，我都好似講過呢個例子俾大家聽。我
20歲要入神學院，咁我入神學院嘅時候，啲弟兄姊妹好好嘅，佢係好照顧我。於是你入神學院咧，嗰陣時冇電腦噶嘛，我有啲鉛筆啊俾你用啊咁，幾好喎，唔使錢買鉛筆嘛咁。我睇落去，原來香港政府啲鉛筆寫住嘅喎，有冇見過啊？冇啊，梗係好多年前啦，我咩年紀啊？係咪？香港政府咁樣嘅喎，咁佢俾你喎，點解會俾啲香港政府嘅鉛筆我嘅咁？都冇人用嘅喺辦公室，咁你攞去用啦咁。哇！呢個辦公室慣咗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你發覺原來喺周圍嘅人慣咗咁嘅時候咧，好自然你咪受佢影響咯，咪照係咁樣用咯，係咪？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個個都係咁噶啦。喂，冇味你咪拎走咯咁嚇，用唔晒嘅，用唔晒咁點啊？用唔晒你下次冇得攞噶啦，你快啲用咗佢先有得攞噶嘛，下次係咪？即係你發覺公司文化就係咁啊嘛，係咪？咁咪拎翻去咯。所以原來嗰陣時間我有一紮嗰啲香港政府嘅鉛筆，即係原來我平時翻工咪用翻工嘅生活去諗咯。我個信仰係擺咗禮拜日噶嘛。所以禮拜日先特別虔誠啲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平日就唔係咁噶嘛。但你發覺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好似呢班以色列人咁啦，就會被佢哋同化咗。所以點解佢哋會侍奉巴力同埋亞舍拉？之前我講過巴力同埋亞舍拉，我唔再重複啦。係因為佢周圍嘅人都係咁樣啊嘛。所以既然周圍嘅人都係咁，咁我咪好自然個價值觀同佢一樣咯，係咪？我好自然我個價值觀同佢一樣。所以你發覺原來人嘅成長係會受住呢啲影響嘅喎，係嘛？所以我哋點解要成日都話，如果一個人即係喺人生階段轉變咧，其實好多嘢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咩轉變啊？由小學讀中學轉變咯，係咪？因為轉咗去你大個咗啦。由中學轉大學又一個轉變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中學轉大學，你知大學咧即係好自由㗎啦嘛，係嘛？即係你中意做咩做咩㗎啦嘛，即係唔理你㗎嘛，係咪？嗱，中學點啊？中學上堂嘅時候，你唔返學咧就記缺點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如果大學唔返學咧，記唔記你缺點㗎？記唔記㗎？唔記嘅。咁呢個老師點啊？我總之你哋上堂簽名咪得咯，邊個幫你簽冇乜所謂，係咪？即係走堂係大學生嚟㗎嘛，有邊個大學生唔走堂咧？即係學落雞佢。嗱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好似我係大學生，我就好似要同其他大學生一樣啊嘛，咁咪被同化咯。結果咧，聖經話其實嗰啲以色列人咧，神嘅靈唔會喺佢度，即係佢唔會有神嘅靈，所以佢冇辦法可以有神嘅靈嗰種能力。俄陀聶點解有咧？係因為俄陀聶神讓佢嘅靈降喺佢身上邊。雖然咧聖經冇講到俄陀聶究竟佢點叻啊，或者點特別啊，但係神嘅靈臨到一個人嘅身上邊咧，好明顯呢個人就點啊？佢常常去親近神咯，係咪？佢常常去認識神咯。又好似話點解牧師好似祈禱勁啲啊咁？就唔係因為我係牧師。係因為原來一個人佢祈禱勁咧，係因為佢常常祈禱啊嘛，係咪？佢知道點樣祈禱神會悅納，乜嘢祈禱神係唔悅納，係咪？所以佢祈禱咪好似勁啲咯。如果你好日都唔祈下禱，突然間死啦！老闆炒我，我要祈禱神啊，快啲幫我揾工做啦咁。咁你就祈禱你都冇用，唔係神唔幫你嘅，係神幫你都唔知嘅。你點知神叫你去做呢份工啊？你點知神係咁樣啊？因為你都唔習慣去祈禱啊嘛。所以我哋相信，如果神嘅靈降喺俄陀聶身上咧，佢必定係一個常常去親近神嘅人，佢常常學習神嘅人。同班以色列人唔同啊！呢班以色列人唔明白，唔去學習。俄陀聶其實簡單啲講咧，就係佢應該係再遲一代噶啦，因為聖經話咧。佢好勁嘅，佢係即係迦勒嘅親戚嚟嘅。迦勒呢個人好特別啦，係咪啊？迦勒嘅咩特別啊？佢同約書亞兩個唯一就係出埃及而唔會死喺曠野，同埋神俾佢哋進入迦勒。
咁所以咧，聖經話原來呢個人係迦勒嘅兄弟，然後咧基納斯嘅兒子，即係話佢係下一代啊，佢係俄陀聶。好啦，神嘅靈喺佢身上邊產生咩果效咧？其實有咩果效咧？第一，我會形容佢好有勇氣。點解好有勇氣咧？嗱，我哋未講過喺第一章咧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已經俄陀聶已經出現㗎啦。但係嗰時又冇聲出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迦勒，佢就話啊，邊個為我去爭戰奪取嗰個城，我就將個女嫁俾佢。咁聖經就話俄陀聶就出嚟奪咗個城，於是咧迦勒就將佢女嫁咗俾佢，即係做咗迦勒嘅女婿。啊，呢個點解我話勇氣咧？其實真係勇氣嘅，原因係好多時候咧，今日嘅人咧就好保守喎。咩叫好保守咧？就係我叫你做，你未必即時有勇氣去做喎。譬如我舉一個例啊，好簡單嘅。咦啊，有一個啱啱未信耶穌嘅嚟咗聚會，喂，阿清俊你要同佢傳福音啊咁。咁清俊會點講？嚇，我冇上過傳福音訓練嘅喎，咁啊，即係反媽嚟嘅，佢應該上過啊。啊，傳福音譚生好啲喎，咁嚇，即係點解啊？因為傳道人嘛，咁係咪啊？即係你會發覺唔好啦，唔好叫我啦。跟住可能你會諗，哇，咁多人識傳福音，點解揾我啊？咁多人做，點解要揾我啊？嗱，你發覺原來好多時候咧，好多人係冇咗呢種勇氣啊！我去做啊咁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勇氣嚟嘅喎。原因係咩？原因就係唔係點解人唔做你做啊，而係因為你有勇氣啊，係咪？所以你聽俄陀聶都係嘅喎，邊個願意上去攻城啊咁？俄陀聶就出去攻，俄陀聶就去。原因係咩？原因就係打仗啫嘛，攻城啫嘛。OK， 我去做啦咁。所以呢個勇氣係話俾我哋聽，原來神點解讓神嘅靈降喺佢身上邊咧？係因為呢個人佢真係有勇氣，佢願意咁樣去做。咁調翻轉咁講就係，原來有神嘅靈嘅人咧，佢係有勇氣一啲。嗱，如果你咧即係講下可以咁講啊，如果你好蛇龜咧，成日都唔夠勇氣咧，你真係爭啲。爭咩？神嘅靈唔喺你裏邊。因為如果神嘅靈唔喺你裏邊咧，你唔夠勇氣去做嘢。其實好多時候做嘢係需要有勇氣，因為好多時候你要做嘅嘢，你根本唔知道成功與唔成功。你唔知道究竟做呢一樣嘢究竟係點嘅，但係你要有勇氣去做，啱嗎？真嘅，你無論做任何一個行業都係。如果你係一個好蛇嘅，哎呀唔好啦，你怕失敗而唔去做咧，你永遠都係失敗。但係俄陀聶佢個好有勇氣嘅。第二咧，佢除咗有勇氣之外咧，佢仲係一個有能力嘅人。嗱，呢個聖經係冇描述嘅喎，不過你睇佢點咧，好簡單講嘅啫。聖經話佢能夠成為士師出去爭戰，於是咧佢話耶和華將米所波大米和古珊利薩田交在他手中，他便勝了古珊利薩田。打仗贏咗，咁你知道打仗贏咧，唔係靠把口噶嘛，係咪？當時打仗係點啊？即係真係好似阿諾舒華辛力加咁啊，嗰啲咁嘅身形噶嘛。我同你鬥力，係咪？我鬥力，我攞支重啲嘅武器，一打已經打贏你啦。即係佢有能力啊。所以頭先我哋講第一章，俄陀聶出嚟都係咁噶。我去攻取呢個城，結果就係咩？佢攻取到，佢贏咗。佢有能力係因為神嘅靈喺佢身上邊。所以你發覺咧，原來其實士師記都有好多呢一類嘅啦。即係我遲啲會唔會講？我都未諗。如果你讀過即係上過主學咧，你都聽過參孫嘅故事，係咪啊？參孫係一個咩人咧？參孫係一個士師嚟嘅，好勁嘅。聖經話咧，佢由細到大咧都好大力嘅，係咪？冇人綁得住佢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去邊度打仗佢都贏嘅。佢點解啊？因為靠佢自己嘅力量，好犀利。即係唔係一敵10咁簡單，一敵100都得嘅。但係當佢冇咗呢個力量嘅源頭嘅時候咧，當佢被引誘去講出佢嘅力量嘅源頭，就係嗰啲頭髮。
剃晒啲頭髮之後呢，佢冇力。去到最後，佢被挖咗雙眼，俾人哋囚禁。去到最後呢，聖經話佢被羞辱嘅時候，佢被帶到去一個殿嘅裏邊。佢嗰陣時，佢啲頭髮開始翻出嚟啦。佢知道佢有能力啦，但係有能力呢，佢唔係話佢靠佢嘅能力。聖經話呢，喺嗰個時候，佢就祈禱神，佢話神啊，求你俾我最後呢一次嘅能力啦。嗱，佢開始明白佢嘅能力係從神而嚟。結果呢，佢用力將兩條大陣啊，嗰個建築物大陣一攬，就好似即係呢個泰國地震嗰陣樓咁啊，就冧晒啦嚇！即係唔知係咪兩個地震個大陣啦嚇。聖經點記載呢？佢話佢今次殺嘅人啊，係比佢有生以嚟靠佢自己嘅力量殺嘅人更多。一個佢只係識靠佢自己嘅力量嘅人，冇錯，你可以靠你力量去做到嘅。但係你靠你嘅力量所做嘅，遠遠唔及得原來神嘅靈喺你身上邊，俾你有力量去做。你發覺呢一個米索波大米王古珊利薩田，佢克制住或者係控制住以色列人呢8年嘅裏邊咧，冇人救佢嚟。其實你可以話俄羅涅都喺當中㗎，佢都係受制嘅嗰陣時。不過原來當神要興起俄羅涅，然後聖經話神嘅靈降喺佢身上面嘅時候呢，佢就可以打贏，佢擁有呢個能力。當佢有勇氣有能力嘅時候，第三樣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係能夠帶俾人有祝福，帶俾佢身邊嘅人有祝福。聖經話當佢贏咗之後呢，於是第11節，國中太平40年。於是國中太平40年，哇，唔簡單。嗱，你睇下士師記呢，有啲太平都好短，有啲太平好長，當然有啲80年，但係40年呢係一個中中挺挺。國中太平40年，本來以色列人受制於呢個米索波大嘅王古珊利薩田8年，哇，8年抗戰都打唔贏。不過當俄羅涅起嚟嘅時候，佢能夠將呢個太平40年帶俾佢身邊嘅人，有冇好奇妙啊？係咪？因為呢8年以嚟，其實俄羅涅都冇做唔到咩嘢嘅。不過原來神嘅靈降臨喺佢身上面嘅時候，佢就能夠為佢身邊嘅人帶領真正嘅幸福、真正嘅平安。當我諗到呢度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係嘅。好多時候呢，可能我哋會睇輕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嘅影響力。我哋會睇輕，我信耶穌之嘛，我唔及得佢，唔及得佢，唔及得佢。但係原來俄羅涅嘅咧經文呢，佢話俾我哋聽一個好重要嘅事實，即使係一個普普通通嘅俄羅涅啦，但係如果神嘅靈喺佢身上面嘅時候呢，佢變得有勇氣，佢變得有能力，甚至佢可以造福整個以色列嘅民族。一個人可以帶俾成個民族40年嘅太平。想唔想象得到啊？好難想象㗎。我點可以咁大影響力呢？其實你會明背後唔係因為俄羅涅嘅影響力啊嘛，係因為神嘅靈喺佢身上邊啊嘛。所以如果神嘅靈喺佢身上面嘅時候，佢就有能力有勇氣去做到一個平常人做唔到嘅嘢。佢帶嚟嘅影響係一個平常人想做嘅影響係做唔到嘅，係因為神嘅靈喺佢身上邊。其實我頭先一開始都講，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可以有神嘅靈喺我身上邊。我哋今年嘅主題即係第一句係咩？復興我生命。神點樣復興我哋呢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神唔會突然間叫你變得勁啊！即係譬如話我哋腳痛咁即係神唔會突然間變你哇好似識飛咁樣，好難嘅係咪？我琴日去針灸條腰，即係好痛啊！咁哇針咗1個鐘，
哇！神唔會突然間變我，哇！而家可以做到好多劇烈運動啦，已經即使我哋啲平時做唔到嘅動作都可以做啦。唔係嘅，你唔會突然間喺你身體上邊有咩改變嘅。但係原來當神嘅靈喺你身上面嘅時候咧，你成個人嘅改變係咩？你會積極一啲嘅喎，你會進取一啲嘅喎，你會有能力一啲嘅喎，你諗嘢會正面一啲嘅喎，你好多嘢咧，你會能夠明白神多啲嘅喎。如果當你明白神多啲咧，你知道咧，神想你做咩你要做咧，成功就必然嘅。但係你唔明白神想你做啲乜嘢，你走去做咧，我唔敢講你唔會成功，但係呢個唔係保證。原因係你明唔明白我哋嘅神。所以弟兄姊妹啊，如果我哋真係要復興我哋嘅生命咧，我哋必須要學識去明白、學習神嘅律例，去明白神，多親近神，讓神嘅靈住喺我哋心靈裏邊，我哋能夠意識到呢位嘅神。嗱，所以頭先我講，唔係我哋唔識祈禱，而係我哋唔係常常去祈禱。唔係我哋唔識聖經，而係我哋冇常常去學習聖經，以至到根本我哋唔明白我哋嘅信仰係啲乜嘢。如果係咁嘅話，結果好似班以色列人一樣，佢哋會被同化，佢哋會被引誘，以至佢哋侍奉諸巴力同埋亞舍拉，去離開我哋嘅神。當人離開我哋嘅信仰，你仲唔知嘅時候呢，結果就係咩呢？結果就係神嘅靈根本唔會喺你身上邊，你根本唔認識我哋嘅神，你根本唔明白神喺你生命嘅裏邊做啲乜嘢。但係調翻轉呢，如果你真係願意去親近佢嘅時候，其實神嘅靈喺你身上邊，哇，咁就不得了，咁就不得了，真㗎。我唔係淨係話咁樣講聖經，你試下諗下一個人佢點解可以咁嗱？我舉一啲例咧。你發覺一個基督徒啊，好多時候信耶穌嘅時候咧，可能佢唔係好叻㗎啫，嚇，即係咩叫唔係好叻咧？啊，譬如讀書唔係好叻咁啊，我哋以前咧都有啲弟兄嚇，佢係戒毒嘅，啊，咁啊以前唔係好讀書嘅，讀到中三嘅啫咁。但係當佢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咁神俾佢有力量咯喎，跟住點啊？就繼續進修咯。喂，中三可以讀啲咩？中三可以讀啲咩？梗係唔係翻去考 DSE 啦，係咪？咁你喺嗰啲我哋而家叫咩 ？Ivy 啊，係咪？係嗰啲啦嚇，即係以前叫 TI，咁咪繼續讀咯，讀下一個，讀下一個，讀下一個，讀下讀到咩咧？本來喺工地裏邊咧，佢係俾人點去做嘢嗰個，但係而家咧佢變咗咩啊？佢坐喺寫字樓簽名嗰個。喂，本來中三都未夠嘅啫喎，點解佢可以咁咧？即係我哋話啊，原來基督徒咧，當佢信咗耶穌之後，佢成個人嘅生命會升呢嘅喎。原因係唔係神突然間俾佢叻咗，而係佢有能力、有勇氣去面對，以致佢咪提升咯，係咪？所以呢個係好現實嘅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唔夠能力咧，你覺得你自己唔及人咧，你覺得好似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你唔夠膽咧，其實讓神嘅靈喺你身上邊，多啲嘅親近佢，睇佢嘅話，然後慢慢，神就成為你嘅力量。真嘅，呢個係一個事實。啊，點解我咁講咧？啊，即係如果你識我嘅人，你都知咧。啊，我係一個即係基層人士出身。啊，唔好講咁多故事啊，唔係驚夠鐘我係嘛？啊，原因係因為當你喺基層嘅裏邊，你只係可以好似喺基層裏邊打滾咯。但係如果你信耶穌，你能夠讓耶穌嘅靈喺你身上面嘅時候咧，神俾你睇到嘅嘢，神俾你嘅能力遠遠超過你自己所有。我諗喺我信耶穌嘅時候，喺我出嚟做嘢嘅時候，我冇諗過原來今日我做神學院嘅院長，我冇諗過喺嗰個時候啊，我可以讀到博士，完全冇諗過，因為我唔中意讀書嘅，我嗰時讀工科嘅啫。但係原來神可以透過佢嘅靈喺你身上邊去做好奇妙嘅作為，得唔得？得，只要你肯
讓神嘅靈喺你身上邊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好多謝你，唔係我哋有咩能力，而係你自己嗰個能力好奇妙，讓我哋能夠喺當中去親近、去明白，以致我哋能夠學習。我哋唔會被同化，我哋都唔會受引誘，因為我哋知道你喺我哋生命嘅裏邊，你對我哋嘅幫助。主，求你教導我哋、指引我哋。可能今日我哋仍然為我哋嘅生活好惆悵，我哋唔知道應該行嘅路係點樣。但其實好清楚，聖經裏邊已經講咗個方法，就係讓神嘅靈喺我哋身上邊，以致我哋能夠有勇氣、有能力，甚至我哋能夠造福俾我哋身邊嘅人。有時我哋唔知道，或者我哋根本唔會諗過，原來嗰個影響係咁大。但係當我哋走到俄墮獵嘅時候，我哋發覺真係嘅一個可能聖經都唔係好講，唔係好記載佢講過咩説話嘅人，但係卻係神嘅靈降喺佢身上面嘅時候，佢可以打勝仗，佢可以將太平帶俾以色列人，因為呢個就係你所揀選、你所委派佢做一個士師。求你今日都幫助我哋，讓你嘅靈都喺我哋身上邊，以至到我哋好似今年嘅主題一樣，即係復興我嘅生命。我哋都咁樣祈禱，求你復興我哋，以至我哋身上邊可以經歷到神嘅靈嘅同在，我哋更加有能力，更加有勇氣，我哋更加有成就，讓你嘅話語幫助我哋。多謝你聽我祈禱，奉耶穌基督聖名，誠心。